有神級裝備加持，我仲唔變跑神？停手！阿霞，你係跑步嘅新手，好多嘢都未必用得着，盞嘥錢嘅啫。就好似買醫療保險咁，唔好盲目咁去買，保額最大，保障最多，應該揀乜嘢係自己最需要嘅。通常保障額越高，相對嘅保費就越貴啦。保費會隨住你嘅年齡增加。你而家揀咗一個保額咁高嘅，將來負擔唔到，到年紀大咗想買個另外一隻就艱難啦。都係睇長遠啲好。咁我求其買呢隻啦，齋睇樣隻都差唔多啫。又錯，同樣係運動手錶，功能都未必一樣。應該比較清楚邊隻啱自己至買，就好似危疾保險咁，你睇下。同樣叫危疾，但唔同保險公司出嘅產品，保障範圍同危疾定義都唔一樣。唔睇清楚細節，到索償嘅時候先至發現有誤解，就喊都無謂啦。明晒，既要睇個人需要，亦要考慮長遠嘅財政預算，揀至 fit 自己嘅產品，先至係贏家。Yeah！ 講完啦，即刻去跑5個圈。保險業界正為一啲常見危疾劃一定義，以提升透明度同方便投保人理解危疾保險嘅保障範圍。